大比汉天下，汉、呃、天下啦呢段，诶摆喺汉天下」上高播，希望大家继续订阅，因为三月十七号，即系而家三月十五号，仲有两日，咁我哋会重新申请，声音会摆喺度，冇收益都要做，但系呢件事咧，其实我今朝早睇到唔开心，因为英女王。 啱啱 BBC 爆出咗条重磅嘅消息，白金汉宫宣布下个月就要年满九十七岁嘅英女王，因为身体不适，冇办法参加西敏寺教堂举行嘅英联邦日活动。我阿妈今日九十七岁，英女王下个月就九十六岁，即系话我妈大英女王一年。 呢個消息一出，咁啊好多人心係英女王嘅人都愕然，因為佢之前佢中咗病毒，其實女王身體一直都唔係好好。佢曾經公開表達希望喺今年嘅三月份參加三項重要嘅活動，第一年度外交招待會呢、这個會議，因為 某啲原因取消咗。第二就系英联邦日活动，仲有就系菲涅亲王嘅纪念日。英联邦日活动系今个月最重要嘅仪式之一，可以话讲英女王每年固定嘅日程。二十年嚟从来都冇缺席，但系呢次佢仲系缺席咗啦。白金汉宫话嘅查理斯王子将代表佢出席，女王则会喺温莎堡。 嘅電視上高觀看呢一次嘅活動，其實對於而家女王嚟講，從温莎到倫敦呢個路程係相當遠嘅，要花個幾鐘頭企喺公眾面前保持形象已經有啲太困難。而家英國又有消息話，英女王會缺席菲涅親王嘅紀念活動。上年四月九號，希涅親王。 过世嘅时候，因为疫情嘅原因，丧礼净系请咗三十人参加。其实可以讲话系一个遗憾。皇室一直希望喺今年嘅三月廿九号纪念日上高，能够喺西敏寺教堂再举行一场更隆重嘅一啲追悼会。为咗能够令到女王尽可能嘅出席，仪式已经被缩短到五十分钟，仲特意打开咗一个侧门。 令到女王尽量咁样行少一啲路，但系而家女王好有可能都唔能够参与。皇室内部人员透露话，女王会一如既往咁致力佢履行佢嘅国家职责，但系无论系皇室成员，系女王本人，都已经不得不接受佢年纪老迈带嚟嘅各种问题。每日邮报话嘅，女王仍然好似以前一样。 聰敏能干興致勃勃，但佢嘅身體已經遠遠唔係好似以前咁樣。對於呢個年紀嘅女人嚟講，呢、这個大家係可以理解嘅。上年十月，佢喺醫院過夜檢查身體之後，手度揸住拐杖出現喺人嘅面前。喺女王同其他人見面嘅時候，佢曾經講過佢只腳行唔到啦。 事實上，睇到英女王好感慨，佢依然希望出席所有嘅活動。點解？因為喺二次世界大戰嘅時候，佢登基嘅時候，佢講過佢會一生成為英國人嘅仆人，直到佢死嗰日。所以你見到英女王九十六歲，佢依然想盡辦法。

Bye. -bye.